指南針校正，唉 shit 又多得滯，可唔可以一格嘅啫？格啊，撳一格先。跟住佢咁樣轉2個圈都冇記得係，轉夠3個啦。跟住呢個就 stop， 跟住就 done。啱返未先？煮返啲樣啦，好似係嘛？今日成日都淨係識得指住籃，真係指南針咩？不過呢個好似唔係好啱嘅，應該指正東北先啱嘅。蝕鬼蛋！